噔噔噔噔，歡迎大家嚟收睇我哋不扮高深，只求主恩，我哋係主恩情尋。哦，打和啊！哇，好似冇得拗喎。今日擂台唔應該打和嘅喎。冇得拗喎，今次又。噔，今日諗住喺一個大擂台咧，呢個慶祝呢個國慶250啊，250週年。咁就揾嚟咧，KC 博士就唔係淨係我同程牧師啦，個 KC 博士同埋程牧師兩個諗住嚟打擂台。點知頭先打和，咁睇下係咪今日真係打和啦？應該打和嘅。咁其實今日個主題咧都係講翻關於我哋國慶咧，其實都要檢視翻呢個即係國家咧咁多年。咁其實我哋睇翻究竟應該係點樣自處我哋而家環境啊，或者好多時可能睇到好多嘢，覺得唔係好多人都覺得好咩好 tension 好繃緊啊！哇，好似嗰樣嘢都好似咬牙切齒咁樣喎。咁所以都邀請兩位嚟睇下我哋基督徒角度或者唔同嘅角度睇下可以點樣睇件事啦。咁啊，我哋一開始梗係問啲即係熱啲嘅問題先啊！嗱，好一講啊，侵大家即刻就一係就起晒槓，好多時都係咁啦。咁我哋不如直接問啦啊！係咪侵犯先？但係簡單解釋先，唔使咁快去到 detail 啊。係咪侵犯？我90%係侵犯啦。90%咋90%。90%都好激噶咯喎，90%侵犯，少少解釋下。少啊，因為少解釋啊。佢個口臭啊，呢個大家都知啦。你中意口臭？我唔中意啊，扣佢10分咯。扣佢10分可以。OK。係啊，同埋有陣時佢有啲嘢咧就講咗前後係相當之令人誤解嘅，或者矛盾。所以就唔中意，就有扣10分就係咁解啦。明白。咁你咧，KC 博士？我完全唔係。你完全唔係？嚇，我係完全唔係嘅。我見到佢講反侵嘅你嘢，係。我見到佢講嘢咧，我都會唔會信晒嘅。哦。嚇，因為佢有好多時候係好反覆。嗯。嚇，咁我好清楚就係話佢呢啲咁樣嘅性格咧，係一個商人嘅性格嚟嘅。即係好係喺商台你見到好多類似咁嘅人嘅表達方式。哦。但係你作為一個總統咧，去治理一個國家嘅時候咧，你所講嘅每一句説話嘅影響好大嘅。嚇，淨係呢一點咧，其實我就覺得係嗱，我唔係批評嘅政策，嗰個政策我哋下一個講呢個人嘅話咧。咁咧，我係對佢係有保留，但係我尊敬佢係我個總統，即係咁樣啦嚇。嗱，我都有啲唔同意見喎。我唔覺得呢就係性格。我同意你嘅咧，就係佢係一種商人嘅手法。真係個手法。手法就唔係性格嚇。性格咧，我哋再作別論啦。係。政策咧，我哋或者性格根本唔關係咧，你會唔會覺得其實性格唔關有關係嘅？有關係。啲性格你塑造嘅過程咧。你嘅環境經驗啊，你嘅工作啊，你嘅生活圈啊，都會影響啊嘛。佢一世做生意嘅，係啊，呢幾廿個鐘頭一個禮拜都喺度傾緊，喺度利益啊，或者係未簽訂嗰陣時候，梗係會唔會講晒啲嘢俾你聽㗎啦？明白，即係呢個手段嚟嘅，你覺得？手段嚇，尤其佢嗰種嘅談判嘅手段。好多時候咧，佢係將治理一個國家就用好多談判嘅方式嚟到注入咗落去，咁出咗名㗎嘛。係，佢係阿杜嘅雕係咪？真係哇！真係阿杜雕，即係你覺得佢可以好老奉咁做，咁就冇有攞正牌咁做，係咪？所以我留翻10% 啦。我自己咧就會覺得嗰個。有啲嘅唔會認同基本嘅嘢係一定要有，我自己覺得嚇理想上面係一個聖經基礎嘅價值，嗰種嘅道德咁嘅表現咧未必會係商人未必係最好嘅代表。我係欣賞阿程牧師好清楚講1同9喎，你講唔講到你幾多成？你係你幾多成？你100% 啦，定係即係全100% 唔係侵犯，定係30、60、30、70咯？30、70。即係70唔認同佢咯，30認同佢。哇，都幾高啊！哇，即刻哇，舒服咗個30%啊！都咁其實佢都有30%係侵犯嚟嘅。所以我唔係，因為我覺得佢有啲嘢係 OK 㗎。即係有啲。佢有啲嘢我係完全認同嘅。哦，即係有啲完全認同添。係啊，因為有啲嘅政策咧，其實係非常之好嘅。所以有陣我哋會傾啦。但係咧，就係佢嗰種手法。其實有好多係我唔認同㗎咯。嗱，例如最近佢去參加呢個 G7
係嗰種嘅囂張咧，其實我覺得我係唔可以。即係踩啊，歐洲嗰啲有啊，又話遲到1個鐘嗰啲又幫佢影相係咪？係啦，你即係明白呢啲嗰啲咁樣你唔需要講呢啲嘢啫，係嘛？明白即係類似啲咁嘅嘢咯。不過佢哋嘥晒喎，通過咗，因為冇辦有法啦， 15%因為你有實力㗎嘛。誒咁啊好咯。咁嗱咁啊係喎實力講喂實力講關稅呢啲嘢咧，其實啊其實都幾有趣喎。即係其實係啊咁樣係咪實力嗱？你都係你同意嘅，即係實力就叫做勝者為王，你覺得係 OK 嘅咁樣？即係一個道德價值，即係合乎聖經嘅標準上邊咧，係講實力嘅，即係公平競爭，好似運動啦。我一路揸住啲球拍，我打波按照規矩，贏咗你咪贏咗，你輸咪輸咯咁啊嚇。咁我覺得係呢個係一個非常可以接受嘅嗰個交。我有個睇法就係、你有實力係 O K 嘅嚇，咁你係用實力去贏咗對方咧都係 O K，但係你贏咗之後咧，你就唔好踩佢。哦，即係唔好踩多腳咁樣。即係贏咗之後咧，就係話 O K，今次我嘅實力比較高啲，有啲風度咁啊。係啦，咁我哋都仲係 friend 嘅。你明嘛？即係唔會話我贏咗你啦，所以咧就係你要聽我啊 ，I am the king，你明我講咩意思啊？I am the boss 因為最近佢喺 G7 咧，佢遲到咗之後咧，即係佢講笑嘅，其實我相信你即佢把口咧，好似係咩咁啊？佢就話 I am the boss，冇話傾啊，冇傾。I'm the boss，所以我個傾喺英國係啦，咁樣所以就變成係一個比較係人哋即係誤解咗，因為佢好多嘢佢要做嘅嘢其實係好嘅，但係咧佢整個個方式咧就令到人哋誤解咗佢嗰個要做嘢嘅咩咯嚇個方式啊嗰啲咁嘅嘢嚇。咁但係關稅本身其實你都覺得好啊，即係話佢嘅一上台嗰下咧嘭嘭聲全世界關稅，嗰個唔好嘅都。你諗下嗰一日佢話咧係你唔知你記唔記得佢嗰一日咧？我唔記得係3月份4月份咧，佢宣佈話咧。即係佢要開始關稅啊，又咩重申呢個美國嘅自由又來臨啊嗰啲咁嘅嘢咧，整一單咁嘅嘢嚟咧我覺得好大嘅問題啦。個問題好大就係話你突然間係 randomly 咧 assign 話呢個國家30%，嗰個國家40%。你覺得嗱？你話 random 嘅，佢話佢有嘅會有成張表㗎，有事實根據。你覺得係 random 完全係 random。我你覺得跟我觀察啦，因為之後咧佢 negotiate 啦嘛。跟住又會減多減少減多，即係從佢後面可以亂咁褪嘅時候，你就算唔係係 random，OK，就算唔係 random 咧，你咁個方式去推呢一樣嘢出嚟，第一對整個世界嘅影響好大㗎嘛，第一。第二咧就係話，第二就係話你用 negotiation 嘅時候咧，其實你係 create 咗好多 instability，你 create 咗好多 instability 咧嗱。股票市場最驚嘅係咩嘢咧？最唔中意就係咩？就係唔穩定啊嘛。所以咧就令到我個 401k 啊，我嘅IRA，你有錢都係咁嘛，大受影響啊嘛。美國差唔多80%幾90幾嘅人咧都係有錢喺股票市場啊嘛。都唔知咩事。我唔係喎，你少數啦，你少數。唔同意你咁講啊，你少數。即係我嘅意思，即係話你就算要做嘅時候咧，你諗個比較全備啲嘅計劃，我覺得佢係。諗到一啲，但係咧佢冇即係諗得好清楚啦嚇，所以即係喺後期嘅時候咧，你發覺到就係哇，成個嗰個 negotiation 啊，嗰個 dealing 咧，其實係好痛苦嘅，係非常之痛苦。唔係邊個痛苦先？係唔穩定啊！全世界都痛苦。股民好痛苦我知道，但係佢好似唔係好痛苦喎，深深自己。所以嗱，呢個我就會有另外一個角度啦嗱。所以呢個 key word 咧就叫 negotiation，即係唔係 final 嘅。從呢個角度嚟講咧，即係。又話如果賭博嚟講咧，即係大你先，大你先，但係嗰個未揭牌嘅喎，所以咁樣就開始咗一種嘅談判嘅技巧或者個過程啦。你做生意得，但係國同國之間咧，國家之間咧，你唔可以用咁嘅手法。點解唔得？因為點解咧？嗱，你而家我而家講實際情況啦。嗱，我問過 IG 嘅AI，咁佢咧。到底呢個關稅嘅影響有乜嘢咧？佢大概幾方面嘅啫。第一關稅嘅影響國際關係啦，但係呢個關係咧就比較虛嘅。第二實際上面咧，真係實行嘅時候真係實行咧就收你錢啊嘛，關稅。咁我咪增加收入咯。所以國庫會收入嘅。第三收你關稅啲貨物入嚟咧，嗰啲價錢成本就提高啦。係啊。咁咧通常咧。嗰
嗰啲商家都即係如果你入得嚟嘅話，嗰啲嘅成本咧，佢有市場嘅話，你轉翻你而家你賣㗎係咪啊？咁所以市民嘅嗰個成本會增高啦。通脹啦。呢個第三樣嘢通脹啦。咁咧第四咧，如果嗰個入嚟嗰個人哋唔同意啊，或者有其他嘅情況咧，咁人哋就唔入貨咯。唔入嚟咯，咁你啲貨就會短缺咯。係啊。咁咧，一係咧就自己嘅工業發展啦，自己發展。一係咧整個物資短缺。咁樣咧就國家收入又減少。嗱呢個就係負面嘅，呢個第四個咧係綜合條件啊。咁所以從呢個角度嚟講咧，佢 negotiate 嗰陣時咧係你談判嘅桌面嘅混亂啫喎。實際上面未有呢個果效嘅。當佢收錢就而家嚟睇咧，嗱美國國庫增加啦。inflation 又唔係增加得咁多，3% 啊。OK， 3% 唔係以前增加3% 喎，再之前9% 落到嚟，減咗6% 喎。而家3%係咪？去到而家3啫嘛。2.幾咧就係一個成長國家嘅嗰個大國係咪？係咪？咁可能而家打仗啦，所以咁呢啲咧就係暫時嘅國庫收入啦。整個嘅民生工業咧又開始由啲基層嘅開始有呢個工業嘅可能性，人哋投資入嚟啦。所以咁樣如果個綜合嚟到睇呢幾個範圍咧，其實呢個關稅係對美國自己個國家整個財政同埋民生咧係有益處嘅。咁至於佢理唔理得你英國啊、法國啊、呢啲中國啊咁樣嘅時候咧，咁佢就有另外一個睇法啦。即係我先顧住自己家，就算顧住自己咧，呢種咁嘅睇法都係短線嘅。即係話咧，你可以同人哋玩關稅戰，對方都係同你玩關稅戰嘅。所以咧就係話嗱，首先就係話咧，你同對唔同嘅國家去嚟到去即係 negotiate 嘅時候咧，若果係對方都同你玩關稅戰嘅時候咧，特別 eventually 咧就係你都會受損嘅。呢個第一。第二咧就係 inflation 咧，而家係3%。但係咧，普羅大眾嘅市民嘅個感受咧就係超過3%嘅。嗱，而家好明顯嘅。就係打仗啊、石油啊、關稅啊各方面咧，一次嚟嘅時候咧，你同我出去食碗雲吞麵咧都15蚊嘅，以前都係4個半嘅啫。所以咧喺一個咁10蚊啦，10蚊，10蚊變15蚊好多啦。佢去嗰個地方唔同啊嘛，大佬，我同你哋講你啲咁樣貼地嘅係咪？10蚊都唔同啊，15蚊啊貼地都而家。即係我哋嘅感受咧，其實咧係好深嘅。嗱，主要嘅原因係咩？因為一個阿 Trump 呢種咁嘅關稅咧，係一個好推向嗰個叫做保護主義、鎖國主義嘅呢一類咁嘅方向。嗱，未去到嗰度嘅，未去到即係話咧樣樣嘢都係我哋自己搞掂㗎啦。你入唔到嚟唔緊要嘅，咁我哋可以自己即係因為 Mega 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一個 talking point 咧，就係將 manufacturing 帶翻入嚟啦嘛。嗱，我同意呢樣嘢。有啲 national interest 嘅嘢咧，你應該咧喺自己生產嘅嚇。但係咧，有樣嘢都想自己生產嘅時候咧 ，eventually 咧，其實呢個係唔實際嘅嘢嚇。即係有啲低端嘢你就低端又好，唔係低端又好，總之我嘅 classification 咧，我嘅分別咧就係話，若果係同國家嘅嗰個嘅安全嘅政策有關嘅話咧，威脅到我國家安全嘅嘢咧，我一定要自己做。但係其他嘅嘢咧，我一定要同其他國家合作。點解？因為係互惠嘅。即係話咧，你又贏，我又贏嘅。即係我哋上一次傾偈嘅時候我都提過。你好識整 T-shirt 嘅，係嘛？你喺一個鐘頭之內咧，你可以整到100件 T-shirt 嘅。但係我唔識嘅，我一個鐘頭真係做1件嘅啫。咁我哋要同你合作咧，就係賣你嘅 T-shirt 平好多噶嘛。但係咧，我好識種呢個嘅菠蘿嘅，即係講即係個菠蘿你就冇菠蘿種嘅。咁嘅時候咧，咁我種菠蘿嘅成本平噶嘛，咁你咪同我買咯。我同你買 T-shirt，你同我買菠蘿。咁大家咧喺呢個唔係威脅到呢個國家安全嘅嗰個情形之下咧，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即係你都覺得全球化嗰個係即係冇問題嘅。而家嘅全球化咧係變咗樣嘅，但係 globalization 開始嘅時候咧，係好嘅。其實咧，你見到咧 globalization 去嘅地方咧，係將當地嘅貧窮咧係嚟到去 lift up 嘅嚇。但係到後期嘅時候咧，人越嚟越即係話撕離啊嗰啲咁嘅嘢嘅時候咧，就同埋有啲嘅WTO 啊呢啲嘅機構咧冇去做到佢應該做嘅嗰個監管嘅角色咧，就有問題。我唔係話而家要維持而家嘅 globalization，係需要有一個嘅反省同埋反思咧，係重新再建立
翻一個體系，但係完全咧係即係將所有嘅翻你自己國家嘅話咧，咁呢一個咧本身咧係值得嚟到去再去諗咯，未必係對我哋咧係真係想像中嘅咁好嘅。喺短線可能你覺得國庫起咗之後，但係咧長遠嚟講咧，其實咧對我哋嘅影響咧，可能係會比較係唔係咁正面嘅。嗱，咁所以我聽到咧，即係短期內有益啦，短期內有利美國啦，可能就短期啦嚇。可能你頭先冇講可能嚇，我而家你話長期就有問題，長期其實明天如何你同我唔知嘅，但用即係你啲經濟學家咪即係 project 啊係嘛？咁呢個咧就理論上面咧就未必成立嘅。理論可以成立，即係事實上未必成立啊！即係呢個我對理論嘅，咁我起碼聽到咧 TBD to be determined 啦。即係而家嚟講咧，都對我哋呢啲嘅小市民啊、小企業嗰啲咧保護呢啲工作咧係有益嘅。呢個係你話 Mega 又好，即係我哋自己睇又好啦嚇。咁至於你話物價升得咁高咧，咁其實喺過去嗰個政府拜登政府下邊咧嗰個 inflation 起碼升到9%到再高啲嘅。咁而家降翻嚟3%，兩年裏邊其實已經好大嘅改變。咁將來你又加上咧，你又講咧又有打仗啊嘛，石油啊嘛，所以唔係淨係呢個關稅問題啦。所以你係將好多嘢帶入嚟。咁我哋而家淨係講關稅呢樣嘢咧，佢本身實行。咁關稅唔係所有嘅政策啊嘛，但係呢個政策咁樣綜合討論咧，係對美國係有益嘅。係嗱，第一，第二咧。你聽埋我講，哎呀死啦！我第二想講咩啊？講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從呢個利益嗰個咧，即係最低限度，你就話嗱，我生產 T 恤，你生產菠蘿，咁交換咧，其實同關稅冇關係嘅。你菠蘿入嚟，我冇菠蘿，我唔會收好高關稅㗎。而家嘅問題咧，佢呢個關稅第一係個 negotiation 啊嘛，先俾呢個冧心你，然後逐項咧就有 negotiate 啊嘛。所以當我冇菠蘿嘅時候咧，應該嗰項嘢唔會抽好高關稅嘅。即係你覺得佢係會係咁做？我覺得係咁做，有啲已經係咁做㗎啦。譬如加拿大汽車同鋁咧最緊要嘅木材油嗰啲咧，佢唔會抽咁高關稅嘅。因為成個工業嘅運轉咧係對美國有益㗎嘛，咁佢唔會抽咁多關稅㗎，你明嘛？所以你嗰個咧就你自己本身都已經會係其實指向咧。一提高個關稅作為嗰個談判嘅條件咧，有實力㗎嘛，因為對方一定要聽嘅，一定要聽你。咁又逐項嘅提議咧，其實喺嗰個談判嘅進行上面咧係有益處嘅。係，但係個假設係嗱個結果咧未必好似你咁理想，但係結果咧其實一項咧佢計過咧係都會就唔會去到最初話你有菠蘿我冇菠蘿我都抽你關稅，冇咁蠢嘅。我有 T 恤我運出去。咁你都唔會抽我嘅關稅啦。嗱，呢個嘅假設咧就係話呢個世界就係剩翻兩個國家，就係話咧我同你 negotiate，咁咧就係喺呢個過程裏邊咧就係對我有利嘅嘢我就唔抽，對你係即係，但係咧就係有啲國家係喺你嗰個嘅實力嘅威脅之下咧，你係冇辦法㗎啦，你都係即係一定要服從㗎啦。但係有啲國家係唔會㗎嘛。例如講緊加拿大嗱加拿大咧而家咧就逼到佢自己咧。就唔再即係暫時咧短期之內啦，佢就同美國之間咧，因為嗱我唔係話加拿大啱，你明嘛？加拿大即係好多。你等到7月1號之後啦，佢個美加已經冇咗啦，睇佢係咪？佢嗱，如果係跟嗰啲小道消息啊，佢喺 G7嗰陣時，我同阿 Trump 要講啲嘢。嗱呢個另外一回事啦。個威武山啊，係啊。事實上嗰個政策嘅改變就係佢開始喺中國大陸入口啲汽車啦。係，咁佢話咗佢係限制唔傷害到美國嗰樣嘢啦。但係你要知道咧，美國嘅汽車已經開始翻轉頭。我喺加拿大落嚟，我加拿大公民嚟㗎嚇。所以佢個重點係溫莎嘅汽車廠咧，就攞咗 Detroit 嗰啲過去啊嘛。Detroit 咧，但係而家就回流喎，因為呢個關稅嘅問題咧，嗰啲車廠山大車廠要翻去 Detroit 開始做翻嗰啲嘅。但係因為關稅嘅緣故咧，嗱呢個係。即係一部分開放翻啦，但係主要就係佢喺政策上面咧已經做咗好大嘅改變嘅嚇，所以咧咁你睇佢衰落去啦，我睇衰佢㗎。呢個嗱衰唔衰我就唔知啦，但係咧又要睇你8月之後係啦，你逼到咧你隔離嘅國家咧嚇，你就去行嗰度嚇。嗱另外關稅咧對小市民嗰個影響喺邊度咧？就係話你去
99啊或者地方買嘢嘅時候咧，其實嗰啲嘢因為有關稅入嚟嘅時候咧，其實嗰啲都係貴嘅。所以對於我哋嚟講咧，其實點解啲雲吞麵貴咧？點解啲嘢貴咧？就係因為咧呢個另外一個覺得更大嘅傷害喺邊度咧？就係話嗱，我唔係話所有關稅都唔啱嘅但係呢種咁嘅方法咧，即係其實咧係有少少 bully 㗎。因為我勢力大啊嘛，實力啊，我個實力大啦嘛，你明嘛？所以呢種你可以有實力，但係咧你可以做到咧。點講啊？即係恃強凌弱咁樣。即係令到大家係因為係你嘅實力咧，即係調氣順啲。係啦。但係而家就有少少簡單粗暴。簡單粗暴。所以咧就變成咗咧，就係搞到就係話，因為除咗經濟嗰個關稅之外咧，其實國與國之間嘅關係都好重要噶嘛。你搞到嗰啲以前有啲就爭唔落嘅，但係咧你唔需要去搞到大家對你咧都唔係咁咩咯咁友善啊咁嘅樣咯。咁其實呢個題目咧有冇聖經嘅？如果譬如擠埋聖經嘅教導落去，咁好似你聽落，即係你要講話，即係嗱個做法上，即係就算你想收關稅啦，你做法上可以做得比較好睇啲咁嘅意思啦。咁其實聖經如果擠埋聖經嘅角度。恃強唔係恃強凌弱啦，或者其實真係你係勝者，你有一個叫競爭嘅優勢。咁其實聖經都係叫我哋唔好嗱，首先係攞到盡㗎嘛，係嘛？抽稅呢樣嘢咧，咁聖經係相當程度，我會覺得我嘅學習咧係俾人嘅政府決定嘅。喺宗教上面咧，即係以色列人最初就要抽丁稅。即係個人嘅男仔啊嚇，即係佢唔服兵役或者佢係有一啲特別宗教嘅原因咧，每個男仔會交一個單位咁樣啊，係最基本。呢個丁稅就俾除咗獻祭之外，係俾嗰個宗教嗰個制度維持同埋嗰個領袖維持落去嘅。呢個以色列舊約嘅時候，咁後來有即係國家同國家之間嘅交往咧，就好似古代咁，最初係唔係話抽關稅嘢，大家交換禮物，交換自己嘅出產，或者有啲金錢啊、絲綢啊嗰啲咧，作為嗰啲嘅金錢單位嚟到去補救咁樣嚇。咁所以聖經係冇好明文嘅舊約啊。新約咧，耶穌就好明顯啦，最出名就係即係人哋問佢得，係咪得？佢話海撒歸海撒，佢交稅啊。即係上帝歸上帝咁啊。釣條魚有個金幣咁啊，有個幣啦嚇，有個幣去交稅啦，咁啊係咪？咁啊，《羅馬書》13章亦都講到 in general， 因為好少講到對政府嘅嘢嘅。除咗佢哋唔啱神嘅時候咧，使徒就會話我哋要順從神，不順從人咁樣。羅馬書》13章就話在上掌權柄嘅，我哋要服從佢。但佢哋要咧按着善惡嚟到去判斷。如果唔係，上帝會即係最後審判所有人咁啊。所以從呢個角度咧，就我自己就好難攞啲好硬嘅聖經原則咧，到底贊成一個國家加關稅定唔加關稅？又或者因為你而家嚟講加咁樣，係啊，點樣加都冇乜一個。已經係太細微啦，因為歷代，因為而家加關稅唔係今日先出現噶嘛。咁啊係。你一路已經係新約之後咧。以前打仗添啦，打仗你講咩係咪先？進貢嗰啲咪就關稅咯，年進貢，歲來朝。傾唔掂就打㗎啦。打完之後就收關稅，憑實力㗎嘛，真係。嗰陣時即係。呢個就係用嗰個力量去説話咧，向來都係同呢個談判嘅同時進行嘅。咁所以聖經角度咧就會即係我覺得比較灰色難啲。但係點樣決定嗰個關稅嗰啲個行政人員咧，我就會覺得係一種人性嘅問題啦。即係我選擇在人唔能夠做一個完全俾晒所有人有平均利益嘅時候咧，我只有一個。如果我喺個位置上面做一啲嘅即係選擇性嘅分配，選擇性分配，即係你唔可以話喂，我收關稅就我自私咁樣，即係咁講唔通嘅。唔可以咁講嘅。唔可以咁講。係啦，即係有人咁講過啦。Adam Smith 啊，我跟下邊個學嘅 Adam Smith 又咁講嚇，即係喺資本主義後邊，佢話收關稅係唔啱嘅，佢自由貿易收關稅嗰啲就係資本主義嘅自私嚇。咁但係自私同埋保護個人利益咧。呢條界咧又係好含糊下嘅，即係譬如我自己喺個小嘅城鎮，我係靠整手機冚手機嘅，係咪？咁我哋有福利啊，有養老幾好啦，呢個生意好嘅去到全國啦。咁
都好啦，一個價錢啦，我哋出產啊。嗱，去到第二個國家唔係喎，佢攞咗之後咧冚啫嘛，咁佢就拆開之後，佢起間工廠，佢嘅人工係我1/10。係啊係啊，佢又唔使俾福利，唔使乜嘢嘅時候，佢翻嚟，我抽佢10%，都唔夠佢鬥喎。咁我呢個廠咪開始冧咯。我成個小鎮靠呢間廠嘅咧，咁就冇得做。冇得做啊！係啊。嗱，而家有啲工業，譬如汽車就係好明顯嘅代表嚇。咁所以你話作為一個市民，我梗係票啦，民主啫嘛。咁啊叫我嘅市長係州長，州長去議員，議員去國會，國會啊俾壓力總統，或者個總統決定係咁啊，係嘛？咁所以佢就定咗咁嘅法例，但中間呢條線咧有幾多人真係為咗整體嘅利益，或者為個別城鎮嘅利益，或者有啲人係為私己嘅利益咧？咁我哋好難，因為呢個係人性嘅，就同呢個行政咧係會有分別。咁聖經反而對於人性嘅點樣執行一啲嘢咧，聖經有對內心嘅嗰種道德有好多嘅顯露出嚟，同埋提醒，即係總歸就係人都係個人層面嘅一啲人都係罪啦，所以做啲決定咧會偏差嘅。咁啊無可奈何，你真係要做啲決定，順得哥情失嫂意嚇。咁所以喺嗰度我哋所以其實呢個 Adam Smith 都講良知嘅喎，佢另外有一本書咧係道德論嘅講良知嘅，所以佢自己嘅學説俾人哋去批評，即係良知同埋自私之間到底係點樣嚟到平衡咧？點樣嚇？如果有良知嘅就唔會有自私啦，有自私就揞良知啦咁啊嚇。咁所以呢個亦都其實係聖經裏邊將人性好複雜嘅一面嚟到顯出嚟嚇，即係關稅係咪整個國家都好咧，定係某啲人好咧咁啊？咁做決定嗰個佢都冇辦法冚晒所有嘅人嘅不得利嘅地方啊！嗱，譬如股票同埋呢個嘅關稅係掛鈎，但係對我哋本身嚟講，我睇下食下雲吞麵幾多錢嘅啫，係咪啊？咁即係有影響㗎，即係點都有啲影響嘅。但係如果我係做生意，我係打工階層同埋我係投資嘅咧，咁又唔同嘅睇關稅㗎咯。咁所以我會就將呢樣嘢咁啊，既然聖經咁講，我又唔係一個政治家，神都冇選我做總統，咁我交俾佢決定咯。決定咗咧，我覺得幾好嘅，我覺得係有道理嘅。因為比較過去嗰8年啊嚇，阿 Trump 第一個 term 去到拜登呢4年，同而家2年咧，我係會覺得係改良嘅。佢個關稅第一個 term 已經開始收㗎啦，同中國打到好緊要啦嚇，但冇辦法收，因為嗰時好似冇乜實力啊。嗱，佢而家就有實力啦。所以中國咧實力又弱咗咧，所以咧就會 give in 多啲係嘛？所以呢個都係一個時勢同埋，我覺得係一個好 fluid 嘅，即係好有即係轉變嘅一種就好難你即係我絕對唔會覺得佢絕對係唔啱啊！但係而家短期嚟講，你都同意啦，短期啱啊嘛，係有美國着數啊嘛。但係當然啦，我作為中國嘅人啊，炎黃子孫我覺得有少少。好似唔係太好啦嚇，佢益埋中國，益埋台灣就最好啦。嗱，經過阿程牧師講聖經嗰啲例子咧，係唔係一個即係唔係關稅嚟嘅，係稅，即係 taxation。係啦，關稅咧係一個比較近代嘅嘢嚟嘅，係國與國之間嘅嗰個嗰個關稅。所以咧就係曾經歷史上有過一段時間咧，就係嗰個保護主義嘅出現。所以咧，令到自己咧就顧自己，就引起咗咧有好多嘅挑戰同埋好多嘅麻煩競爭啊嗰啲咁嘅嘢。所以點解後期咧就有呢一個嘅 globalization 啊呢啲咁嘅嘢啦？globalization 咧其實咧佢當初嘅目的咧，其實咧就係一個資本主義嘅一個觀念嚟嘅。但係咧就係正話所講嗰種雙贏啊互惠嘅一個 concept 啦。咁咧喺一個咁嘅情形之下嘅時候咧，我哋就見到咧就係有啲當時我哋做一啲嘅觀察咧，就係有啲地方咧行資本主義行呢個全球主義嘅地方咧嘅貧窮咧係越嚟越窮嘅。有一啲嘅地方咧就係可以將佢嘅貧窮咧嚟到去改變嘅。咁就開始發覺到咧，其實就係話當嗰啲人願意去 take 呢一個機會。就可以咧，資本主義能夠幫到佢哋，唔係做呢個全球嘅全球化咧，可以幫到佢哋嘅。嗱，好似當時咧喺非洲好多地方都有行全球化，但係咧幫唔到佢哋。
因為佢哋冇 take advantage of 呢一個咁嘅或者做唔到咯，實行唔到咯。到後期咧，呢一個全球化咧就開始變咗質。嗱，正話你講到 Adam Smith 啦，其實我用一個唔係基督徒嘅角度咧，佢就觀察咧呢一個嘅資本主義之前嘅全新嘅嗰個 spirit 咧係點嚟嘅咧？有一個人叫做 Max Weber， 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呢個人啦。Max Weber 嚇，佢係工業教徒嘅嗰個後代嚟嘅，但係佢唔係基督徒嚟嘅嚇，佢嘅爸爸好似係啊嚇，但佢就係個清教徒嘅經濟理論啊嘛，係啦，古典嘅。佢叫 Protestant Ethics and the Spirit of Capitalism 嚇，呢個佢嗰本書嚇，我教書都用呢本書去教我啲學生啦。精英分子嚟嘅。係咪？佢嗰度咧，佢有一個個 observation 啊，即係話咧，佢嘅 observation 係咩咧？佢發覺到啲清教徒咧點解咁成功？係因為咧呢班清教徒咧，佢哋係一個使命㗎。佢哋咧就係話咧，佢哋出嚟做生意又好，佢哋做工咧，唔係因為要討好老細，係因為有個上帝。嗱，呢個佢唔係基督徒嚟嘅喎，佢用一個社會學嘅角度去觀察呢啲人嚇。正話就係我想回應，即係我同意阿程牧師所講嘅，就係佢發覺到係因為呢班清教徒咧，佢哋有上帝嘅呢個觀念咧，所以咧佢哋好努力做工嘅。好努力做工嘅時候咧，佢哋唔亂咁用錢嘅，佢哋過一個好刻苦嘅生活。咁咧，佢將賺到嗰啲錢咧，去祝福嗰個 community，同埋又將嗰啲錢咧擺翻落佢嘅公司度，所以佢嘅企業越做越大，越做越大。又加上佢自己唔隨便嘅去浪費啦。嗱，呢個就係當初嘅嗰個資本主義嘅 spirit。後期就即係慢慢變成 capitalism。但係咧 Adam Smith 咧，佢就話咧，其實後期去到呢一個嘅資本主義出嚟嘅時候咧，佢就話咧，其實資本主義可以令到咁多人認同咧。佢用另外一個角度去睇咧，就係嗰啲冇上帝嗰啲人點樣令到呢個資本主義可以成功咧？你嗰個私心，我嘅私心能夠祝福呢一個嘅社會，因為嗱，我有個私心。咁咧，我為咗你要買我嗰啲嘢，我一定要將你需要嘅嘢咧做咗俾你，你先買我噶嘛。做到最好俾你。Supply and demand，但係有個 condition 㗎。資本主義要成功咧，有個 condition。個 condition 咧就係 free market，即係話咧一個自由嘅呢個 market。咁你係一個 free market 裏邊，大家都有個私心嘅時候咧，最後咧就可以祝福呢一個嘅社會。呢個就佢所講嘅無形嘅手 ，invisible hand。後期咧，佢發覺到唔掂。因為啲人越嚟越貪，佢寫咗另外一本書叫做 Theory of Moral Standard， 道德，就係你講嗰個，佢就話誒呢樣嘢咧，去到極端就唔得啦，就翻返去 Max Weber 嗰個講法，就係話咧有個上帝嗰個觀念，即係有個良知，有個道德，所以咧資本主義如果冇咗嗰樣嘢嘅話咧，就會有一個好可怕嘅一個野獸。因為去到盡啊嘛，個個都而家就係咁啦。而家我哋見到即係你都同意，即係有個 tendency，有個趨勢，大家係想攞到盡，攞到盡，冇咗曾經。我哋梗係唔可以講自己清教徒啦。不過我哋即係有個少少，仲有少少覺得，喂，我唔使攞到你盡啦嚇。所以而家凡事留一線咁樣啦。你一個 outcome 係咩咧？有錢嘅就越有錢，嚇窮嘅人咧就繼續窮嘅。就係呢啲，因為冇咗嗰個佢所講嘅嗰個 empathy 啊，冇咗嗰種嘅道德啊嗰啲咁嘅嘢啦嚇。所以我覺得就係話，我哋係對呢一個嘅全球嘅嘢咧係失望，我都好失望嘅。但係我當初讀書嘅時候咧，我係佢啱啱開始冇幾耐啊嘛，所以咧我睇到佢嗰個價值嘅，但係去到而家嘅時候咧，我都覺得係需要有一個嘅改變，但係咧唔係阿 Trump 呢種嘅做法，阿 Trump 呢種嘅做法咧係帶翻嚟咧去，然後明白，可唔可以喺呢個位我哋 agree to disagree 啊？Trump 呢個人咧就真係好經典，即係歷史一定留名，睇下係咩啦嚇，咁即係有排講啊，再講就咁，但係不過好精彩啫咁樣。係啊，頭先你哋咁樣嗱，我覺得好有趣，真係咁極端咁，但係我哋一講到神咧，又好似有少少嗱，我所以對於呢樣嘢咧就好有即係好有抱負，覺得喂，真係我哋應該基督徒，我哋真係要諗下究竟喺個位置。不如首先問咗你哋覺唔覺得好兩極化先？即係你嗱頭先咁樣已經好，你哋好叫好 civilized 係咪好啦？已經即係頭先講。好嘅，好啦，好人啊嘛，好人，好有呢個。咁但係環顧社會其實真係兩極化，我就覺得兩極化啦。你哋同唔同意而家？我想聽下主持人你嗰個嘅定義係咩？兩極化嘅定義？兩極化嘅定義，我覺得有啲嘢係變咗一講好快，每個人都會 label 咗你係乜嘢，跟住就即刻哇！
我有時我同老婆講一句咧，老婆即刻就我都係嘅，我自己佢有時佢成日睇嗰啲咁嘅 talk show 嗰啲搞笑咧，我又揾嚟搞，即係成日攞個侵嚟搞笑㗎嘛。我話喂我同意，我有啲人唔中意，但係你笑嚟笑去嗰啲嘢唔厭嘅咩？咁佢已經好，咁啊真係聽下開心啫。咁即係有啲咁嘅嘢，其實我都覺得唔知點解無端端咁大嘅衝突嘅咧會咁我都唔係好知其實嗰個係咪兩極化定係其實我哋係咪慣咗有呢啲咁嘅嘢？因為其實咧，不如分享少少。我一初嚟美國咧，好快啲外國人咧教識，因為我喺度傾偈想講政治，想講波咧，佢話：嗱呢啲喺職場上一講唔講政治，第二個唔講 sports， 即係唔講足啲隊伍，因為嗰啲 sport 都唔講啊，都可以講，唔係佢哋都話唔好講，因為即係都好大 tension。講第啲啊，講下飲食算啦咁，即係咁樣教我。咁我覺得嚟到嗰陣時，覺得喂原來政治都係唔會隨便講嘅咁樣。咁而家就唔係喎，唔知點解。咁啊，成日都講啦。咁我唔知其實咩原因啦。咁我感覺上係兩極化。係。咁同埋好快，大家會企喺一個好對立嘅位置咁咯。係咪？你哋諗冇留意？因為而家我會覺得個對立法咧，就係真係以阿 Trump 做個分界線。一提同佢有關係嘅言論啊做咧嚇，咁有一啲人啊嚇就會係全部錯嘅，或者佢揾個 version 咧全部唔啱嘅。但另外一啲人咧，就會拍手，即係話誒做乜都啱嘅。係，佢有啲當佢係即係美國嘅救星啊，savior咁啊嚇，即係美國即係好唔滿意啦，幾廿年啊，從 Ronald Reagan 以嚟啊，要開始一路覺得嚇。咁佢而家咧就係揾個寄望啊嘛，係啊。咁特別係即係美國國債嗰啲啊，而家冇人可以解決。anyway 就以佢而家做嘅嘢咧，就覺得啱嘅。仲有一種美國精神咧。就係因為而家美國人真係吐氣揚眉喎。以前係做晒大佬嘅時候咧，就其實周圍派錢，然後周圍講到好道德嘅。哎呀呢個係咁啊，呢個咁，即係好似個個都係即係同佢和稀泥啊，和稀泥咁樣。咁呢啲美國佬、美國啲即係啲男人主義、德州佬啊嗰啲咁，或者係牛仔精神咧，就覺得好屈嘅。咁過去由50年代開始咧，嗱女人就升起啦，跟住同性戀啦，跟住就黑人嘅權力啦，跟住就 LGBTQ 啦，咁而家甚至係移民啦，非法移民或者係甚至穆斯林都強過美國嘅以前叫做WASP 啊嘛，美國本身係叫做 WASP 啊嘛，White Anglo-Saxon Protestant 啊嘛。完全冇晒咁啊！男性完全冇晒咁嘅地位嘅，所以阿 Trump 帶翻嚟嘅其中，我會覺得係一種民族嘅情緒。咁於是咧嗰度分界啦。咁如果你比較接受其他嘅大家希望世界一統嘅和和氣氣嘅咧，就會覺得美國係得罪晒所有人，即係唔人道嘅。但係如果你覺得美國一枝獨秀嘅嗰啲嘅特別 Mega 嗰啲人咧嚇，就會好明顯。就逢侵，因為個冇啲總統冇咁大膽噶嘛，個領袖唔敢劃界線噶嘛，咪梗係企喺佢後邊啦。咁啊類似揾個寄託啦，咁就好似美國嘅足球咁樣，即係美式足球啊，美式棒球啊，美式嗰啲嘅咧，全部冇打和嘅喎，係世界嘅足球先好啊，一定要贏喎。佢喺美國都係即係每一場都要決定佢贏啊，要加3分又係佢決定啊嘛，2分唔得啊，要1分1和。佢唔得喎，贏一場要多啲嘅咁啊，咁所以呢個係一個美國我諗有一種嘅競爭嘅精神啊，同埋佢自己有一種嘅想優秀嘅前進嘅力量。咁但係個問題就佢有冇去扶弱者咧？呢個就係佢需要一個嘅補充嘅一個基礎。如果有嘅話咧，佢仍然都會將佢嘅富強啊，或者佢嘅軍力去保護嗰啲弱小嘅，去幫人哋啊。如果冇嘅話咧，佢就理得你啦。總之我係美利堅合眾國啊，即係就我哋一枝獨秀啊，得咁樣嚇。咁所以但係喺睇嘅時候就會有呢種嘅分界線。咁以阿 Trump 嗰個言語行為啊，即係變形好過激啊。即係佢唔理佢內容係乜，咁啊總之係贊成同反對。咁我覺得呢個兩極化喺美國比以前任何嘅時間都，我喺美國都幾廿年啦，咁比美國以前從來都未試過呢兩黨或者兩個
立場係唔係黨咁鮮明添啊係啦唔係黨添啊，係啊，去到民間嘅。係其實我覺得唔係阿 Trump，反而我唔將呢樣嘢歸喺阿 Trump 嘅身上。即係阿 Trump 嘅呢個崛起咧，其實係同個兩極化之前已經有㗎啦。嚇，好嗱，民主黨咧，點解佢哋會輸俾阿 Trump 咧？就係佢哋兩極化得好緊要。即係入邊民主黨自己入邊，唔係佢同我哋社會對美國文化，係講個文化。大部分 woke culture 你哋都知啦，係嘛？推到太盡係嘛？即係我唔知道你哋有冇接觸過啦。有時你接觸啲 woke 嗰啲人咧，有到最後你都唔知講乜，因為你講每一句咧，可能都會得罪佢嘅，係嘛？即係嗰種嘅 ideology 最極端嗰陣時，嗰種 identity politics 咧，係即係嗰啲叫做 identity politics，唔知咩政治 identity politics，即係咧嗰個係兩極化嚟嘅，嗰個係後現代嘅嗰個嘅社會嘅一個特徵嚟嘅，因為後現代社會之前咧就係你會有一個 superman。你有一個好勁嘅國家，或者咧你有一個救世主嘅。但係一到後現代嗰啲咧，好似我即係喺後生嗰一代咧，佢哋唔信呢啲嘢噶嘛。佢哋唔信有一個人咧係可以command 所有嘅嘢。所以我哋即係喺英文有一句説話咧，就係好 common 嘅，叫做 tribalism。你聽過啦？tribalism 即係話就係所以咧就唔係阿 Trump 開始嘅，就係咧係嗰陣時已經有㗎啦。有好多嗰啲唔同樣嘅 group 啊，佢哋自己為佢自己利益爭取咁啊。阿 Trump 一嚟咧。因為咧，成個嘅嗰個趨勢就去晒嗰個嘅 liberal 嗰度啊嘛。嗰啲好似阿程牧師所講咧，嗰啲男人啊，嗰啲比較 conservative嗰啲咧冇聲出啊，但係佢哋谷住條氣，谷住好耐。阿 Trump 出嚟啦，所以咧佢就將嗰個嘅 balance 拉翻轉頭。咁咧佢拉得太勁咧，呢啲嗰啲言語嗰啲各方面嘅話咧，就激起咗又係加深咗呢個嘅兩極化。我覺得個問題喺邊度咧？我覺得呢個兩極化嘅問題咧係同呢一個 diversity 有關嘅，同呢一個大家唔同樣嘅背景 diversity 有關。但係咧，而家好多國家，包括英國啊，包括好多嘅歐洲國家，面對一個好大嘅問題咧，就係好多時候我哋太過注重嗰個 diversity 咧，好注重好多人嘅感受咧，我哋卻冇去維護一個國家應該有嘅 identity。所以咧，即係冇自己嘅主題啦，冇咗自己。你要有自己嘅主題。係啦。嗱，好多嘅Europe 嘅國家咧，佢哋冇咗自己嘅主題嘅。係啊。所以點解好多人話點解啲回教徒嚟到啊？因為回教徒就會 take over 我哋嘅 country。係啊。其實呢個我係唔贊成嘅，因為佢應該要去 preserve 翻佢哋自己嘅嗰個嘅美德。有嘅文化係嘛？美國都應該嘅嗱，好似最近世界盃，我唔知你哋有冇睇嗰個internet 啊、YouTube 啊，有好多嗰啲 clips 咧，好多外國人嚟到美國咧，佢哋感受到一個完全唔同嘅美國。嗰個就係美國好重要嘅嗰個嘅 spirit 嚟㗎，hospitality 啊，你明嘛？我唔知道你哋咩？我喺澳洲讀過書啦，Europe 讀過書。European 嗰啲人咧，佢哋係嘅嗰個叫咩憂患意識比較重啲嘅，佢哋唔係咁開心嘅。美國人咧就好天真、好開心㗎。係啊，成日彈彈下咁樣㗎嘛。係啦，因為我哋冇經歷過戰爭啊嘛，佢哋經歷過戰爭嘛，你明嘛？所以咧，其實美國有好多好嘅嘢，但係好似 Europe 咁咧，你一冇咗你自己嗰個嘅 identity 嘅時候咧，咁你慘啦，即刻冧晒啲。所有嘅人嚟咧都話：呢個係我哋嘅，我即係好似英國咁啦就係話原來係我哋嘅，回教徒話呢係我哋嘅。咁嘅時候咧就社會就會亂啦，所以我覺得阿 Trump 咧佢可以帶翻嚟一個好重要嘅嘢係乜嘢咧？就係佢再標翻嗰個嘅 national identity，但唔係用佢嗰種嘅方法，即係佢提醒咗其實 this is important。其實呢好多人都贊成阿 Trump 嘅喎。係啊，話三成咯，佢三成身份嚟㗎，聽上嚟唔止三成添，30%我贊成㗎。係問題呢啲嘢係好嘅嘢嚟㗎，問題佢 the way 佢 execute 咧。嗱，因為其實我又幫下佢，因為你咁樣咧原則係好咧，你 execute 都唔好咧，而家搞到個個都唔中意佢講嘅嘢。你做唔到要做嘅嘢咯。咁啊有啲唔同意啦，我用另外一個人啊，魯比奧曾經對歐洲嘅呢班領袖講一樣嘢啦，應該都比較溫和。係啦，啱啊。你哋忘記再推前啲。係。再推前啲話，你忘記咗呢一個整個歐陸嘅傳統。佢講過，你講過呢個説話。佢係講呢個傳統就係基督教、猶太基督教嘅傳統。係啦。呢個係價值觀啦。係啦。呢個我覺得緊要啦。係啦。阿 Trump 咧自己係咪一個好基督徒？但係我唔知道。歐洲咧好似唔係好即係嗱，歐洲咧就係好似頭先講咧，我就幾為佢哋遺憾嘅。係。2次世界大戰結束都係1940幾年啫嘛。係。係咪啊？
所以而家啲歐洲人係第二代，即係佢第一代嗰啲人咧，仲好多喺度話俾佢哋聽咧，佢哋嘅國家，你呢兩個世界大戰咧，1900年開始，即係1950年咧，佢個版圖其實畫咗好多嘅。之後共產解體嘅又再畫過係咪？所以佢哋嘅國家同埋個認同感係好慘嘅。係。唔係咁，美國從來冇國家冇認同感嘅，佢哋冇國家認同冇感。嘅好大鑊。喂，嗰陣時天主教、基督教打到七彩，所以有排講啊！我哋唔好去嗰度咁。所以嗰度咧就係聖經講到咧，係喺個末世嘅有一個現象，耶穌基督嚟嘅時候末世啦，民要攻打民啊嘛。係。佢講嘅係 ethno 啊，即係希臘文就係民族之間嘅，就唔單止係國家 national 啊，係民同即係呢一個字咧，好多解經家都會覺得咧就好知道而家喺美國咧一個國家都係㗎。你話幾受歡迎嗰個民同民嗱，譬如我係中國人。中國有分我香港嚟嘅、台灣嚟嘅、譬如大陸嚟嘅咁就喺呢度點解可以夾惡㗎咯？喺教會裏邊都有一種夾惡係咪？即係你冇何況話你係韓國嚟啊、日本嚟啊咁，唔好話你係澳洲嚟啊、加拿大。我喺加拿大留過學嘅，好清楚加拿大嘅原來嗰啲嘅白人咧好歧視。我喺中學嘅時候已經俾人歧視過。當街俾人嗌我一啲個名㗎嘛，冇聽個名係。佢哋比美國即係冇咁開放㗎嚇。咁而家咧，佢哋譬如我係多倫多嚟，佢哋就被一個好大嘅群族叫印度咧，差唔多 dominate 咗佢。穆斯林啊，反而喺其他嘅城市喎。咁所以嗰啲民族去到嗰度咧就冇認同喎。佢哋將自己國家嘅生活風俗咧又繼續喺度。咁用咗美國嘅民主嘅制度咧就係投票嘛。咁投票就係你哋人少嘛，生得少嘛，我人多生得多嘛，我過兩代我咪做你市長、做你省長、做你總統啦，係嘛？咁所以佢哋冇嗰種嘅參和呢種嘅流合咧，咁成個一個問題。咁所以美國佢哋嗱按照美國自己本身嘅利益咧，佢要堅持翻呢種嘅特色嗰種身份咧，佢要堅持，佢就可以維持到咁咧，而先至幫助到你哋嗰啲移民入嚟咧。因為通常入嚟嘅，梗係嗰啲國家水平低啲嘅。好嘅時候你唔即係冇諗過移民係嘛？過嚟啦，係啦。咁你移民梗係生活提升，咁但係生活提升，你願唔願意幫助嗰個國家去建設同埋融入嗰個國家生活咧？咁呢個就我覺得係一個前提。呢個就係好重要啦。即係話咧，你可以有你自己嘅文化，但係咧你一定要認同呢個國家嘅嗰個嘅主題，即係咁樣咯嚇。所以我覺得阿 Trump 所以我贊成 Mega 㗎。唔係嗱，佢帶到呢樣嘢出嚟，唔係呢個係其中唔係佢呢樣嘢，佢一樣好嘢嚟嘅嚇。佢有好幾樣嘢係好㗎。例如好正話一陣我哋講嗰個 immigration 咧，佢嗰個 border security 係好嘢嚟㗎嚇。但即係我嘅意思，即係話咧，佢唔係所有嘢都唔係好嘅。但係咧，我就唔作為一個基督徒咧，其實我就唔會覺得係即係點啊，將所有嘅希望擺咗佢嘅身上。唔會，但短期內仍然都係關稅都係好嘅。不過而家時間差唔多，我哋有排講。不如即係講下我哋基督徒喺呢個咁。嗱兩極就唔知係咪真係好兩極啦，但係就好，我覺得真係一個大時代嚟嘅，一個叫轉變醖釀咗好耐，有一個咁嘅總統真係有啲轉變，好定唔好唔知啦嚇。咁但係咁嘅大轉變，我哋行出去有時講都唔敢講政治啦。咁但係基督徒可以有咩身份？即係點樣自處咧？嗱，首先尤其是喺我哋基督徒群體本身啦。同埋基督徒行出去對住其他人啦，咁有啲咩提議俾我哋啊？兩位我首先咧就我哋要從聖經嘅嗰個嘅指導咧，做我哋生活一啲嘅準則啦嚇。咁聖經首先教導我哋基督徒係要保持合而為一嘅心啊嘛。呢個合一嘅個內容咧就係耶穌基督係神嘅兒子，係拯救世人嘅嗰個橋梁。佢係我哋嘅 boss， 係我哋老細，咁你按照佢嘅教導嚟去做嚇。咁包括我哋彼此寬容啊，互相有恩慈相待啊，咁啊嚇，要饒恕啊。咁亦都包括咧，我哋中間有 diversity 嘅，頭先用過呢個名字啦嚇。我哋嘅恩賜係唔同啊嘛，所以咁樣嚟去配合。咁我哋又要從呢啲咁嘅角度咧，我覺得係作為我牧師啦，如果我而家未牧會，但係我都會教導佢哋咧，用呢個原則咧嚟去做一個嘅基層。然後喺唔同嘅地區咧，就係每個人要發揮，因為每個人嘅呼召唔同啊嘛。加拉太啲第6章講到我哋自己嘅擔子要自己孭嘅，然後人哋嘅擔子咧，我哋有共同。咁喺呢個之間，我會求神嘅智慧咧。我嘅責任係乜嘢？因為最終我要交代嘅咧，就係對耶穌。
唔一定係對我政府，個政府拉我坐監，OK 啊。如果我犯法嘅話啊，咁我要知道我要做乜嘢，然後咧我有個能力能夠幫人哋有幾多，因為我唔係救世主啊，我幫唔到全世界嘅。但係而家我嘅生活條件咧，街邊有一個人，如果佢話佢即係3日都冇嘢食嘅時候咧，我係有足夠力量幫佢，起碼食一日嘢冇問題咯，係嘛？咁但係我唔可以養佢一世嘅喎。咁但係如果神將呢個機會擺到我面前，我就做我應該做嘅嘢。咁應該去投票啦，係應該去考慮所有政黨佢提出你嘅政綱啊。我唔知佢當選之後做唔做，多數都唔做㗎啦嚇，唔理。但係都要。我都只能夠選擇信佢先啦，係咪？啊，除非佢嘅一路嘅記錄都唔好，咁我信另外一個人啊，咁我只能夠做到呢一度嘅啫。因為實際執行嗰隻真係即係幫唔上忙，我想幫都幫唔到，係咪？所以我會覺得係咁樣。咁我哋同弟兄姊妹傾之間咧，求神俾我哋有智慧，可以客觀啲咯。好似今日咁，意見唔同，可以大家喺教會討論嘅，喺飲茶食飯嗰時討論之後。再做翻朋友，做翻弟兄姊妹啊！下次又打波食飯再嚟過嘅，係咪？可以有唔同嘅意見，但係我哋可以傾嘅啫。咁就而家兩極化就唔係喎。唔係啦，即係當咗你真係係嘛？即係你啊，見到鋥心鋥插你，鋥心即係咁樣，即係咁就冇種唔單止朋友，即係唔好講弟兄姊妹喺教嘅朋友，你都唔想同佢。或者個人格突然間就變咗降一格嘅喎，你係啊，呢啲好似即係危害社會嘅呢啲咁樣嘅人㗎嘛。咁呢啲就已經我覺得離開咗聖經俾我哋嘅一啲嘅要求咧，亦都冇按照信仰之後嗰種俾聖靈改變我哋嘅生命啊！呢啲其實對神係好大得罪嘅。咁當然咧，兩極化，另外我想提個問題咧，其實剛才你講咗，其實係有神同冇神啊。好大分別嘅。有神裏邊係信耶穌基督係神，三位一體嘅神，同信其他嘅神又有分別。而嗰個分別仲勁。宗教信仰真係搏命㗎。所以嗰啲嘅分化咧就唔係淨係兩個政黨嘅。喺美國其實歐洲同埋加拿大而家其實處於係咁樣。譬如我哋喺紐約市已經有出現啦。極大嘅已經唔係嗰個政策嘅問題啊。已經係。宗教信仰喺中東都係啦，伊朗同以色列，嗰個信仰令到佢整個生命投入咧，呢一種嘅力量咧就好得人驚。呢個我哋一定要被主耶穌嘅福音改變之後咧，我哋活出一個和平與人和好嘅嗰種心志啊，嗰種嘅願意啊，呢個係我嘅睇法。然後為上邊嘅人。聖經教導我哋為在上嘅祈禱，祈禱啊！我做唔到佢個位，但我會為阿 Trump 為阿 Schumer 我都為祈禱㗎。OK， 免得我兩極化啊嘛，係咪？嗱，我都同意正話陳牧師所講嘅，不過我想加一點咧係以弗所書3章10節裏邊有一句説話咧，我係好欣賞保羅咁寫，佢話為要藉著教會咧。使天上執政嘅、掌權嘅，現在得知神百般嘅智慧。即係話咧，其實教會有個角色嘅。教會係一個作先知嘅 prophetic 嘅一個角色。即係話咧，對於現在嘅呢一個社會嘅公義啊，同埋政治咧，係教會係要出聲嘅。要出聲，要出聲嘅，即係唔應該唔理嘅。因為聖經都教我哋唔好論斷啊嘛，唔好論斷唔理。所以我哋要結翻個論斷係乜嘢啦？陣間如果有時間嘅話，但係咧就係話而家，因為我哋講埋啦，我哋教會傳統一路嚟咧。我根據我嘅理解，論斷係乜嘢咧？根據我嘅理解咧，咁啊，陳牧師可能有唔同嘅睇法。即係我係根據羅馬書第2章所講嘅。就係咧，保羅喺度咧就話：你哋唔好論斷人，免得令人哋論斷你。但係成個章裏面，我見到咧嗰度講係咩？係啲猶太人去論斷人，佢用一個尺去批評人，佢自己做唔到嗰個去批評人嘅嗰個要求。咁你咪論斷咯。咁如果你係可以做到嘅話咧，即係你係可以做到嘅，咁你可以講嚇。咁我覺得嗰個咧就未必係論斷嘅。但係無論如何都好咧，因為教會整體嚟講咧，我哋冇出聲啊，所以咧呢一個出聲嘅責任擺咗喺邊度咧？就媒體。個 media take over 咗呢個 prophetic 同埋呢個 accountability 嘅呢一個咁嘅 authority。但媒體你都知啦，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媒體嘅嚇，咁咧佢用佢嘅方法。所以咧就係話，既然我哋知道我哋有神嘅真理嘅話咧，我哋有神嘅教導嘅話咧，
教會喺一啲重要嘅事情上要出聲嘅，例如之前我哋好耐以前啦，程牧師唔知你記唔記得嗰個一男一女嗰個，係教會出聲19街企過，係啦，我都係，即係喺呢啲重要嘅事情上嗰頭咧，我哋要表達我哋嘅立場嘅啊，因為但係好可惜咧，就係有好多個教會咧，而家咧，尤其係華人教會咧，係唔出聲嘅，因為驚啊嘛，啊，所以咧就失去咗嗰個應該你要做嘅角色，俾其他嘅嘢代替咗，咁就反而更加極端。兩極搞出嚟嗰陣時更加所以極端所以正話從老師講嗰啲係好重要，即係和好嗰啲嘢咧係好重要嘅。但係呢一樣嘢對教會嘅提醒咧，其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嘢。另外最後一樣嘢就係關於呢一個阿 Trump 啊嗰啲咁咧，點解我唔係咁認同佢咩實力講説話嗰啲咁嘅嘢咧？係因為耶穌講過一個嘅教導咧，就係若果你要喺前，你就要喺後。因為外邦嘅權勢咧係 top down 噶嘛，我勁，所以你聽我。但係人子嚟不是要咩啊？服侍人，唔係俾人服侍，係要服侍人嚇。所以嗰種嘅 servant leadership 嗰個嘅demonstrate 喺呢一個嘅馬太福音5、6、7章裏邊嘅時候咧，就係嗱，好似講移民咁，係國家嘅政策我改變唔到。但係當我喺教會裏邊咧，做喺基督徒嘅時候咧，我見到有啲非法移民，佢哋唔係嗰啲犯罪嗰啲啦，係真係好咩嘅話咧，I will help them。即係咁樣咯嚇，所以我哋嗰種憐憫啊，嗰種嘅關懷咧，係好重要咯嚇。我好同意啦呢個分析啦嚇，咁就用馬太福音去講個論斷人咧，佢我會學到兩樣嘢。佢話你們不要論斷人，耶穌講啊，免得你們被論斷。佢意思即係話你點樣講人咧，嗰個標準咧，就人哋都可以咁嚟評估你。預咗俾人咁擠翻嚟搏你啦，唔好淨係即係識講唔識做啦嚇，亦都唔好淨係將一啲咁樣嘅高標準俾咗人哋，自己咧就另外一套即係 double standard 咁。咁後邊再講咧，即係你要見到人哋，唔好以為人哋有個刺，你要睇自己嘅眼度有個參噶嘛。咁呢個係自我反省嘅。呢個喺神面前要知道自己嗰條參其實對神嘅嗰種嘅虧欠仲大嚇。咁呢個係論斷聖經亦都教到我哋好多要分辨嘅，嗰個同樣都係個 judge 嗰個字啫嘛，英文嚟講啊，你要判斷啊，你要判斷就唔好論斷，論斷即係打死佢，即係阿 Trump 你係衰人㗎啦，或者阿 Trump 你係好人㗎啦，咁都係論斷㗎喎，論斷可以正反㗎嘛，咁所以呢個咧就基督徒一定係要以聖經嘅標準咧，但係我哋唔知道嘅情況咧，就要謙卑祈禱喺聖靈嘅帶領下邊咧，知道某一種嘅決定或者係判斷咧，喺某種嘅情況上面咧係用出嚟嘅。咁喺神學上面都好大爭論嘅，即係我希望人哋唔好話我係 situational ethic， 我唔係啊。咁不過咧，就聖經裏邊成日都有兩邊嘅嗰個角度。咁就係俾我哋知道，其實我哋咧可能知識會好多知道，但係缺乏實踐嘅智慧。而實踐嘅智慧咧，係每個情況都可能有少少變化，甚至好大變化。咁所以我哋就要成日都好謙卑咁仰望神，或者聽下人哋嘅意見。神俾教會咧，呢個更加難可能。更加難啦呢個，即係譬如聽老婆嘅話啦。但係咧，神俾我哋嘅教會咧，就要互相其實就由唔同角度睇到嘢咧，大家聽到嘅時候咧，作出個決定，加上喺神面前等喺度祈禱咧，係知道咧。我哋真係良心無愧嘅，一齊做一樣嘢，就算有後果咧，一齊承擔咯。因為都會有缺陷噶嘛，咁啊。咁呢個我會覺得係比較我覺得我領受到聖經，當然唔係最理想啦。咁第二點咧，教會係咪做個後舌咧？呢個就係成日都會爭論㗎。即係教會到底點樣做後舌咧？咁啊好難嘅。1980年代咧，美國出現一個叫 Jerry Falwell 嘅牧師，佢成立一個叫做 Moral Majority。就係完全將教會嘅福音派嘅力量 swing 入到去，咁啊形成而家啲 mega 嗰啲基督徒啊咁多啊，其實係嗰陣開始嘅。咁佢個原意係好嘅，咁但係後來佢自己解散咗，你發覺發展落去佢自己都覺得咧就即係好多唔知搞分支細係啊，唔知搞咩，你個個即係我哋翻去頭先講嘅，個個都有啲自己嘅私利喺度啊嘛。或者自己好強嘅認為啱嘅意見 agenda 啦，簡單嚟講係。咁我就唔使聽你，我唔聽你咪分兩條路咯。在我手下強啲分3條路咁啊。
咁整下咧已經唔係起初嘅嗰個，唔係初衷，所以佢都唔知道會走去邊。聖經又係任人解啦嚇，即係想用就要用聖經專為我服務噶嘛。咁所以嗱呢個咧就好大挑戰嘅，但我會鼓勵即係我哋即係特別做能夠有機會教導全港嘅即係用聖經嗰啲咧，真係好好地研究聖經嘅原則同埋即係啲經濟啊、啲制度方面咧，係點樣先至會用到係合乎神嘅心意，或者係再低個層次就係點樣利益到嗰啲我哋想造就嘅利益嘅人。咁我哋有啲咩缺陷咧，就要接受嗰個後果咁樣。嗱，我想即係正話好多謝條牧師提醒嗰個佢提出呢一個 Jerry Falwell 嗰個 moral majority，即係話咧，我覺得教會嘅參與、教會嘅發聲咧係好重要，但係咧就唔係去到嗰種嚇。點解我用嗰個名詞叫做咧liberal democracy 民主自由？即係話咧，我個教會發聲嘅原則咧，就係當我哋見到有唔公平嘅嘢，我會出聲。但係咧，我唔會將基督教嗰一套嘢就壓咗喺你嘅身上啦。Jerry Falwell 佢哋咧，當時佢哋所做嘅嘢咧，就係佢哋將嗰一套嘢想去影響整個美國嘅政治啊，同埋嚇即係用咩嚇 democracy 我哋叫做嚇。咁其實呢個唔係嘅，即係話咧，我哋係將我哋嘅原則講出嚟，但係咧我哋係 allow 其他嘅人咧係有佢哋自己嘅唔同嘅意見嚇。我哋希望用我哋嘅行為、我哋嘅見證咧，去感動同埋影響佢哋。我覺得教會應該扮演嘅角色係咁樣，唔係嗰種由上而下咩 marching 咩 Christian soldier 咁，即係唔係嗰種。嗰啲用嚟傳福音啊，即係社會關懷都好嘅。即係呢個咧就係一個我哋祈禱呢一個教會咧，就係可以唔同嘅政見咧都可以發表，冇人壓制佢。係。咁教會或者喺我哋而家呢個政制下嚟鼓勵我哋咧，就第一投票。你自己諗清楚之後投票，就唔好一定要監人哋投共和黨，又唔好監佢投民主黨，即係你去投票，呢個係你個公民嘅責任，即係咁咯。咁另外咧，我會呼召，如果覺得係神呼召佢要參政嘅咧，我會為佢祈禱。我哋會鼓勵佢，但我唔會教會整體支持佢，因為又係審核過佢嗰啲做法。你知個別投票，即係唔會 endorse 個人，但係我會 endorse 個神對個 vocation 一個呼召咧，鼓勵佢，好似到傳道我都即係都會支持啊咁。但係唔係個個傳道人我都會一定覺得佢啱晒㗎。即係我希望自己係存在咁樣嘅心。你希望咧，如果我嘅教會咧係一個咁樣嘅群體，即係可以好 diversify，但係在嗰個使命上面，教會仍然係以傳福音、使人作耶穌嘅門徒咧，繼續係做呢啲樣嘢。係啦，呢個係我哋嘅 mission 啊。好啊！哇，好精彩啊！多謝兩位嘅分享啦。咁啊，呢個250週年國慶個 theme 係咩啊？承先啟後，繼往開來。咁希望好似兩位講到咁樣，即係有基督教我哋主耶穌基督嘅恩典之下咧，我哋有呢個信心啊，同埋有盼望可以即係繼往開來，即係將翻個福音嘅盼望擠翻喺我哋啲咁兩極化。點樣講都好啦，係兩極定乜嘢都好啦，即係一個叫比較混亂嘅一個環境之下，大家都知道點樣做下基督徒點樣可以自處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嘅節目咧，記住咧就comment、like 或者 subscribe 啦，咁樣啦就支持恩語之聲，咁樣就支持我哋。多謝各位。OK，thank you，拜拜。